各位同學大家好，呢節咧我哋會睇下 range curve 同埋 range curve 嘅分析嘅方法嘅。咁 range curve 咧一般嚟講咧，我哋都係會用個 y-axis 咧就係一個 reading 啦，我哋量度到嘅一啲 reading，咁要視乎咧嗰個 reaction 你係度乜嘢去追蹤佢嘅progress 啦。佢嘅進程，咁 x-axis 咧就必定係時間啦。咁一般嚟講咧，時間嘅 unit 咧，我哋都要小心考慮啦。譬如咧係 second 啦，又或者咧會唔會係 minutes 咧等等。咁一般咧呢兩個嘅單位咧係時間常用嘅單位嚟嘅。而 reading 方面咧，我哋要視乎點樣量度啦。譬如可能我哋度下咧就係 volume of gas 啦。又或者咧係 pressure， 又或者係一啲嘅 color intensity。咁如果係 color intensity 嘅話咧，咁有機會係睇緊嗰個嘅 absorbance 啦，又或者咧係 transmittance。咁又或者咧去量度 pH 啊、conductivity 啊呢啲類似嘅 physical property 啦，咁又或者喺 trimetric analysis 入邊咧，我哋度下某一啲嘢嘅 concentration 等等等等，咁呢個咧都會係個 range curve 咧可以出現嘅東西嚟嘅。咁 range curve 咧，如果我哋 plot 嘅時候咧，要考慮清楚究竟佢個樣會點啦。咁一般嚟講咧，就會係好標準嘅呢一個模樣啦，咁開頭就好斜，慢慢咧就會平。又或者咧另一款嘅 range curve 咧，就有機會係倒翻轉啦。咁視乎我哋係量度啲乜嘢嘢啦。咁一般正常嚟講咧，都會係呢兩個咁嘅模樣嘅。咁除此以外咧，我哋亦都要考慮下咧，有幾個細緻嘅位置啦。譬如佢會唔會穿過 origin 啦？會唔會穿過 origin？ 又或者咧，佢起點其實喺上邊嘅，會唔會呢？咁呢個我哋其中我哋 plot 個 range curve 嘅時候要小心考慮啦。咁同樣啦，佢會唔會掂到零呢？佢呢一款咧起點會喺邊度呢？咁我哋亦都要細心咁考慮下呢一啲細節嘅位置嘅。咁唔好忽略呢，就係我哋量度個 reading 呢，我哋都一定要有一啲嘅單位，又或者呢，譬如可能 pH 佢其實基本上係冇單位嘅。咁我哋都要好細心、好小心咁樣去考慮啦。拜拜。